好，各位賽友大家好啊！呢條片呢，就係講講最近黃金白銀呢就升得好厲害啦。咁對於我哋翡翠鑲嵌有咩影響呢？咁如果係黃金呢，其實呢就係慢慢咁升啦。但係白銀呢，係近呢幾個月呢，嗰個價錢呢係升咗1至2倍嘅。咁如果以鑲嵌件嚟計呢，就嗰個來貨啊，嗰個銀嘅鑲嵌啊，嗰個框啊，咁係升咗1到2倍嘅。咁其實對於而家嗰個翡翠嗰個行業嗰啲價錢咧，講求性價比咧，咁咧其實咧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咁咧咁我見到一啲合作開嘅銀廠啦，咁嗰啲銀廠咧就一開始咁樣升咧，咁其實咧佢哋咧就會比較開心嘅，因為佢哋會有好多存貨嚇，因為佢哋咧係有一個量嘅存貨，咁咧就譬如佢哋買咗幾多銀啦，咁佢會補翻幾多嘅，佢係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哋一定係存貨，咁當你嘅存貨升咗2倍嘅時候，咁對佢哋嚟講，佢哋嘅身家係升咗2倍，咁但係問題就嚟啦。咁我見嗰啲銀廠咧，突然間冇晒生意喎。咁因為消費者唔會突然間接受嗰個價錢係貴咗1至2倍噶嘛。咁你嗰個來貨銀升咗1至2倍嘅時候，咁佢就要賣貨嘅時候都要貴1至2倍。咁消費者突然間接受唔到嘅。咁所以咧佢哋係冇晒生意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哋就係一次過賺晒啲錢一次過賺定將來嘅錢。咁點樣一次過賺定咧？就係你升咗2倍，你嗰個存量係好犀利嘅。你諗下喎，你只要有100公斤，100公斤由幾千蚊升到去萬幾，咁嗰度已經係百幾萬嘅。即係咁好多係唔止100公斤嘅。咁如果係有啲幾百公斤嘅存貨咧，突然之間咧，佢哋嘅資產係暴升咗幾百萬嘅，係嘛？好誇張啦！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哋已經係冇晒生意做啦，佢多幾百萬賺定將來嘅錢。咁如果嗰啲銀價係一路升或者一路 keep 住咁高水平咧，佢哋應該係冇生意嘅因為消費者係唔會突然間接受到貴咗咁多嘅。咁但係對於啲有現貨嘅商家嚟講，只要佢肯用舊價賣即係用舊價嗰個商工嗰個成本個貨價加埋用舊嘅貨價買咧，我覺得消費者係好接受到嘅。好似譬如我哋一個銀嘅框，咁幾克一個嘅戒指框咁樣，或者一個吊墜咁幾克一個啦。咁幾克可能係幾蚊嘅啫，以前而家係10幾蚊嘅，即係話個成本，即係未計個商工同埋嗰個手工啦咁即係可能係幾十蚊嘅嗰個銀嘅價值。而家幾克你諗下，10幾蚊一克，咁你6、7克已經係100蚊嘅喎。咁如果你係買緊200蚊一件銀貨嘅，咁你明明個框係幾十蚊去到百幾蚊嘅，咁如果你係賣翻舊價嘅，你嗰粒玉係賣幾十蚊嘅啫喎，個框係賣百幾蚊嘅。咁其實咧咁樣咧就賣存貨咧，咁消費者咧基本係冇得選擇嘅因為佢會覺得好抵嘅咁但係賣完存貨又點咧？咁所以最後會唔會升銅咧？攞啲銅嚟鑲嘢會唔會？即係因為咧貴金屬咧而家嘅貴金屬好似係唔包括銅嘅。咁但係古代嘅貨幣咧係金銀銅啊嘛。咁最後即係銅都係升咗，但係相對比較平啊嘛。咁如果第時金同銀色係保持一個咁高嘅水平，或者繼續升落去嘅時候，最後你話會唔會攞啲銅嚟鑲嘢？如果攞銅鑲嘢，你會唔會買先？今日分享到呢度。